Hello，大家好，咁歡迎大家嚟到我今段嘅 video 啦。咁今段嘅 video 咧，就會想同大家講下我26號嘅 Christmas party 啦，即係26號即係 Boxing Day 啦。咁就去咗一個 Christmas party，咁就有超級多嘢收穫啦。咁依家就想同大家介係啦。咁因為咧今日都係因為嗰啲嘢全部都好大件啦，咁所以我一定喺床度拍啦。咁所以就可能唔係即係拍得唔係太好，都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同埋都唔係太得閒啦，咁因為要溫書啦，咁所以就要極速咁同大家介紹啦。咁依家就即刻嚟開始介紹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就點解會見到有盒 con 喺度嘅咧？咁因為其實我係有近視㗎啦，係要戴眼鏡嘅，咁所以咧就我有貪靚啦，唔中意戴眼鏡。哎呀，唔好喐。唔中意戴眼鏡啦，咁所以咧就媽咪就送咗一盒 con 俾我啦。因為其實成日都係我叫媽咪去拎啲試用裝俾我，跟住之後依家媽咪就送咗一盒俾我。咁我係350度嘅，咁我拎咗粉紅色啦。咁我26號嗰日都有戴嘅，咁應該可以俾我好耐啦。咁即係咁樣，係啦，好靚啦。咁但係返學就唔戴得嘅。咁呢褲我真係覺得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超級中意啊！同埋都好舒服嘅。我戴過幾款啦，咁我覺得呢隻牌子同埋呢款係最舒服嘅。雖然佢呢款係大啦，即係佢嗰個圓圈係幾大嘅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就依家正式開始介紹當日嘅聖誕禮物啦。咁首先啊，就收到2盒嘅菲林啦。咁因為佢問我想要啲咩嘢嘅聖誕禮物啦，咁我又諗唔到啦嗰陣時候，咁就我嗰日咁啱就啲同學喺度不停拎影即係啲相機，咁啊咁樣又冇晒菲林嘅，所以就求其就講咗話我要菲林啦。係啦，咁佢問我要咩款，我就話要鬆弛紅同埋 Melody， 咁就送咗呢2款俾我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鬆弛紅嘅。咁至於佢喺邊度買我都唔太清楚啦。咁就咁樣鬆弛紅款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係有呢一個就係Melody 款嚟嘅。咁我覺得呢款好靚咯。咁就係呢2盒嘅，係啦。咁我係有即影即有相機嘅，咁我係呢部啦，係好耐以前買，3年前買嘅啦，係啦，喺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嗰啲大量嘅化妝品啦。咁唔講化妝品住先啦，講咗玩具嗰方面先啦。首先咧就呢一個我係好開心嘅收到，因為我好想要呢個嘅，我好中意，即係我好想要呢個咯。不過冇買咗啦，之前一直都，因為其實呢個都唔平咯。咁呢個係畫 3D 畫啦，即係嗰支筆係可以 3D 咁樣嘅。咁有咗支筆之後咧，其實買嗰啲一條條嗰啲 refill 已經可以玩咯。咁可以玩好耐啦，應該我估。睇下先，首先有嚿咁嘅物體啦，我都唔知咩嚟啦。跟住有個咁樣啦，跟住說明書啦，呢啲啦，咁我都係開嚟睇一睇咁就算啦，都係啲說明書。跟住呢度咧呢一個咧係佢有啲花紋咁樣啦，跟住之後你就可以擺塊膠片上去，跟住你又畫啦，畫完之後咧就乾咗之後就可以搣佢出嚟咯，由嗰塊膠片度。跟住有2個擠嘴啦，跟住入邊呢度咧，見唔見到呢度有嚿唔知咩咧，應該係發光嘅嘢。喂，好，呢個應該就係嗰2支筆啦，而呢個咧就係嗰個嘅唔知。好啦，咁我就已經將佢放翻晒入去啦。咁就係呢個，我都係呢個我係好中意啦，因為我其實都好想要呢個嘅，係啦。
好啦，咁其實呢一啲禮物全部都出自唔同人嘅。首先呢一個就係一個人啦，呢度一個人咁樣樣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都唔知點解會有人送咗呢個 Body Shop 嘅呢個，我唔知係清潔定咩嚟㗎，即係應該都係沖涼嗰啲嘢係嘛？係咪沖涼㗎？我哋開嚟睇下啦。算啦，我唔開。係啦，因為我俾我媽咪啦。都唔知咩嚟，但係呢個都幾靚啦，聖誕節咁樣都好有聖誕氣氛啦。呢個應該沖涼用噶啦，不過其實我唔知我會唔敏感咯，用呢啲，因為我平時我用開嗰隻就要用嗰隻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用其他我都唔知會唔敏感。不過 Body Shop 嗰啲通常都唔會敏感嘅，應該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到化妝品啦。首先咧就送咗呢個俾我嘅，咁就超級開心咯，係唔知點解佢可以揾到咯。佢話佢喺莎莎買，但我完全冇見過咯，超級靚咧！呢個佢係我唔記得咗呢個叫咩，係咪叫水鑽石？我唔太記得呢個叫咩啦。但係就你一打開呢一個咧，你一定會聯想起佢咯。如果有睇過車拉門嘅話，同埋真係好靚咯，嗰個盒係靚到真係。我都唔識形容個靚度係，我覺得係好靚好靚咯。咁就係咁樣嘅一個呢個係胭脂嚟嘅，唔係粉底嚟嘅。你一打開，其實我好驚塊鏡會反射到。係啦，咁呢一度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個數啦。跟住之後咧就係有個啦，咁我唔知點解一打開就會聯想起水鑽石咯，唔知嗰個係咪叫水鑽石啦？但係就係啦，我都唔係太記得嗰個叫咩啦。咁如果我有講錯咗嘅話咧，咁都希望大家可以話翻俾我聽正確係講咩嘅。咁真係好靚啦，佢側邊呢度係透明噶啦，好靚好靚好靚，我真係超級中意，好靚啊 focus。即係呢個真係好靚咯，我係喺莎莎冇見過咯，同埋佢係寫 new 嘅咯。跟住之後佢就送咗呢個俾我啦。咁全部女仔佢都會送一個嘅，即係嗰度係勁多個咯。我哋個 party 好多人，係啦，咁就一塊鏡嘅嚟嘅，咁我都唔係太中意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我都係好中意，係 Rapunzel 嘅一個嘅Baby Cushion 啦，咁我唔知佢係粉底定咩，應該係粉底嚟嘅。focus 唔到啊！係啦，咁就係 Rapunzel 啦，咁好靚啦，我覺得都係。咁呢個係韓國嘅牌子啦，就叫做 Face Shop 啦。啲指甲都得七七八八。係啦，覺得都好靚。咁佢話紫色，即係佢有幾款嘅，佢話紫色係最適合我哋嘅皮膚啦，咁所以就買咗紫色俾我啦，咁呢個都係好中意嘅。你一打開你會覺得佢好似個鐵罐啦。初初我冇睇到過呢個呢，我一打開我以為佢係嗰種，即係呢好多一粒粒嘢，跟住之後嗰種粉狀嗰種啦，唔係粉底嗰種，係好粉嗰種，即係用嚟定妝嗰種粉呢。我以為係嗰種咯，但係原來呢，佢係 BB cushion 嚟噶，但係因為佢真係好似個罌啊。咁即係紫色嘅，好靚啦，覺得都。跟住之後咧就係佢呢度咧就係有個 cushion 啦。咁我覺得個 cushion 都係好靚嘅，係有 Rapunzel 嗰隻蜥蜴咯。咁同埋係好滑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入邊咧我都唔搣住啦。係啦，我都唔打算搣佢住。因為我打算用嘅時候先搣咯，係啦，我就放翻入去先，都係唔放啦，咁靚，你放佢入去咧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就擺脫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嗰樣嘢真係超級之黐線。點解要咁講呢？因為咧真係好多啦，係同一個人送俾我，係送咗好多咯。係個 party 嘅搞手，係啦，咁。所以好多啦，咁首先就講咗玩具嗰方面先啦，我唔講化妝品類先啦，講咗玩具嗰方面先啦，因為都好多啦，咁佢嗰啲玩具大部分都係外國度買翻嚟嘅。
好，咁首先就呢一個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泥膠，但呢個泥膠係好特別嘅，睇唔睇到啊？DIY eraser， 自己整擦字膠，係啦，咁要擺入焗爐嘅，係啦，好彩屋企有啫。咁就可以自己整擦字膠咯，幾好玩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呢一個真係覺得佢好特別啦，佢喺外國度訂翻嚟㗎。呢一個咧，佢係可以食嘅 bubble 咯，即係點講？即係平時吹 bubble 嗰啲係唔食得噶嘛，有毒噶嘛。但係呢個係食得噶，係食得噶。咁佢就話咩溝水跟住就舐啦，即係溝水跟住吹啦，跟住一吹就可以舐噶。我都唔係好明啦。佢係得少少嘅一半知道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溝水啦，溝咗之後咧就可以吹嘅時候就可以食，應該甜㗎我估應該係甜嘅，我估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嘅一個食得嘅 bubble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即係其實咧係嗰啲咩啊？即係一嚿類似泥膠嘅嘢，跟住黐喺個飲管前邊，跟住之後一吹就可以吹到一個波出嚟嗰種咯。不過就整得靚啲咁解咯，咁就 package 啦。咁就係有藍色、黃色同紅色啦。係啦，冷係靚咁樣，但係其實咧，即係古老嗰啲地方咧，係賣1-2蚊一細細支咁樣咧。咁但係呢個係要，我都唔知幾錢啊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就有呢一嚿，呢嚿唔知叫咩，好似叫咩物理泥膠，唔知。就一個，其實我覺得佢有啲似咧 slime 鬼口水，不過核突啲咁解啦。我覺得呢一個仲核突過鬼水咯，真係好核突啦！你知唔知？睇下，佢係又唔好拉啦，又唔好篤啦，又核突啦，但係佢完全唔黐手嘅，一嚿唔知咩啦，同埋好臭咯，我覺得佢。但係佢入邊好似有嚿磁石喺度嘅，喺呢度有嚿磁石咯，睇唔睇到？係咯，我都唔知嚿用嚟做咩，有咩好玩？係啊，好臭啊！呢嚿嘢真係超臭咯，係臭啲唔知咩味咯。好啦，咁最後一個嘅玩具咧就係呢一個叫做咩 Mickey 啊 ，Mickey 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即係送俾我嗰個嘅，佢有幾個仔女啦。咁佢個仔定佢個女咧，就佢個班啦，佢個班發明嘅一個嘅玩具電腦 program 加玩具啦。咁佢係有佢係呢度啊，佢呢個係說明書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依家我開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都係說明，呢個係貼紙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呢一個咧就係類似電腦嗰種嘅主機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咁樣樣嘅。咁要駁電腦玩嘅，上網打 Mickey 啦，跟住之後就攞呢一啲電線呢啲插嚟插去啦，跟住之後插落去一樣嘅死物啦。咁就跟住之後，例如啦，我插落去2條香蕉咁樣，跟住之後咧，你隻手揸住其中一條電線，跟住之後再打力嗰2個香蕉就會發出啲聲音咁樣咯，都幾特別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嘅，係啦。雖然有啲似，即係開咧，我以為係類似咧，即係我哋依家中學嗰啲駁電路嗰啲咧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全部都係化妝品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次嘅化妝品我都好開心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就
我真係估唔到佢會送呢個俾我。呢就係一個日本嘅好出名嘅一個嘅牌子，叫做植村秀啦，係咯，係啊，就係一個日本好出名嘅個牌子叫做植村秀嘅化妝品啦。咁首先咧，佢就送咗，咁就係呢個好似話係限量版嚟嘅一個咩嚟嘅咧？就係化妝盒啦。呢個佢係話係限量版嚟嘅，佢講嘅啫，我唔知，亦都唔想研究。咁佢就話呢一個咧係限量版啦，咁就係全港得3個咯。跟住之後咧，一個就喺佢個女度，一個就喺我度咯。我真係估唔到佢會送俾我咯，不過佢好有錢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係限量版，咁係黑色嘅一個化妝盒啦。係我都唔再強調佢係限量版。係啦，我都唔 care 係唔係限量版嘅，其實。咁就係咁樣嘅一個化妝盒啦。咁佢係黑色嘅。咁其實我係冇化妝盒嘅。咁佢係黑色嘅一個化妝盒啦。咁都幾專業下嘅，望落去，我唔知係咪真係算唔算真係專業啦，但係應該都係嘅。咁佢咧呢一度咧就可以咁樣推出嚟啦。咁就係呢度有一層，呢度一層咧。跟住之後呢一度都未開過咯，其實。跟住之後呢一度咧就有個兜啦，咁就可能俾你裝啲嘢啦，咁就擺呢一邊嘅。跟住呢度都可以擺啲嘢咁樣嗱，或者就講擺呢邊都得，不過我覺得擺呢邊會好啲，佢本身都係擺呢邊嘅。跟住就可以咁樣收翻埋，跟住再咁樣冚翻埋，再咁樣冚翻埋，再咁樣啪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依家就搣咗呢個佢。去，搞掂，開咗。咁就係咁樣可以咁樣拎嘅，咁但係冇理由帶出街噶嘛。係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嘅化妝盒啦。其實佢都幾大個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，哎呀，我唔記得吸片啊，唔睇咧。咁就呢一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唔知咩，我開嚟睇下先。咩嚟㗎？個環保袋。呢個咧係聽講係植村秀同埋 LV crossover 嘅一朵花嚟㗎。其實覺得呢朵花真係好 Q 啊！你唔覺㗎？好得意啊！我覺得呢個花，尤其是呢朵最靚，隻眼係唔同顏色㗎。好中意啊！佢兩隻眼唔同顏色㗎 ，I like it。跟住咧，呢一度咧就有個架嘅，都係可以裝嘢，係一個袋定環保袋嚟㗎？應該係一個袋嚟嘅，都幾靚，唔錯唔錯。OK 啊，呢個好。咁跟住之後都係植村秀嘅，咩嚟嘅咧？其實我開過嚟睇啊，呢個。真係好恐怖咯！其實我覺得個嘴呢個咧就係一個嘅嗰個嘅擺唇膏嘅一個盒啦，咁完全黑咪蚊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擺唇膏嘅一個盒啦，咁呢個可以搣嘅，我搣，耶，搣咗，咁有個嘴喺度啦，覺得個嘴有啲恐怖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唔係植村秀啦，咁就係呢個 Bobbi Brown 啦。我知要讀嘅就唔知讀啱唔啱。咁咧就係一個擺數嘅一個袋啦，入邊當然都有數噶啦。當然啦，我真係有打開過嘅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就係呢個，呢個咧開先。呢度佢有個套住呢個拉鏈啊，咁我都會套住，因為我覺得個套好靚。focus 唔到啊 ！Hello， 係啦 ，Bobbi Brown 啦，寫住咗。嚟打開啦。The focus，
係啦，咁入邊咧就有一堆嘅掃啦，同埋呢個掃嘅袋嘅，咁係可以逐支掃擺啦，同埋咁樣都可以擺。咁有陣時候可能用佢嚟做化妝袋都 OK 嘅。不過啲化妝袋全部都好 lovely 嘅，即係嗰啲有公仔嗰啲。咁首先呢，就有一支點讀啊 ？Foundation 係咪讀 foundation？ 唔知，應該係讀 foundation 嘅。有陣間問下媽咪點讀先。跟住之後呢一個就係 container blending， 係咪咁讀㗎？我都唔識用呢啲數嘅其實。跟住 eyebrow 啦，唔識讀，唔知啱唔啱㗎。跟住呢個就係 eyeliner 啦，眼線。跟住 eyeshadow 啦，咁多支得呢支 eyeshadow 啱我用嘅喎，其他都可以用嚟做其他嘢實。跟住呢個就係 face blender 啦，咁其實呢個係咪用嚟打光影陰影㗎？我覺得佢勁似咯，因為我都有睇嗰啲人嗰啲化妝片嘅，係啦，因為我見好多都係有養貓，我係睇佢啲貓貓。耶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個袋啦。但係其實我發現咧，呢堆全部黑色咗咯。呢個位係完全黑色咗咯，咩都睇唔到咯。睇，see，完全咩都睇唔到，淨係睇到黑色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終於咧就唔再到擺化妝品嘅嘢啦，就終於就係到啲都係擺化妝品啦。好，咁就有呢一個咧。就係植村秀同埋 LV crossover 嗰對花，咁就係呢對花，我覺得好得意，唔知大家覺唔覺？應該唔覺。咁就首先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應該係個潤唇膏定係唇膏？呢一個，咁咧佢咧就係咁樣㗎。個唇膏，即係個唇膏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就有塊鏡啦。係，我覺得呢塊好靚啊，好滑捋捋啊，好中意啊。咁佢咧就係咁樣嘅一塊鏡啦。大家見到我着住咗件嘢㗎。咁呢度有塊膠片啦。搣咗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就呢一支我都唔知咩嚟嘅。Skin Purita 唔知，應該都係嗰啲咩洗面或者係body care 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就係一支嘅掃嚟嘅，都係植村秀啦。咁可能佢嫌佢呢個唔夠多掃啦，跟住又再送多支掃俾我啦。好，咁呢個係掃胭脂嘅，佢呢度寫嘅。佢呢度寫嘅掃胭脂嘅，掃胭脂啊！我哋開，唔好意思，經常性 outflow 啦。哦，好滑啊啲毛，哎呀，好滑捋捋嘅 ，I like it 啊，好滑捋捋嘅，我係發咗啲，咁跟住之後啦。咁就係有一大堆植村秀嘅化妝品。好啦，咁首先呢 eyeliner 方面就有呢兩支。咁呢一支咧就係LV 同埋植村秀 crossover 嗰支啦，而呢一支就普通版本嘅，而佢嗰個顏色咧我就唔知嘅。咁我依家開嚟睇下啦。咁我依家就嚟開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有呢一支就係咁樣嘅。係啦，我剩翻好少時間可以拍咗，我要溫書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一支咁樣嘅一支眼線筆。先。哇，好深啊！恐怖。好薄，好驚。好驚！我要抹咗佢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到呢一支，咁呢一支就我唔畫喺手度啦。
咁即係有好多花喺度，好靚。focus 唔到算。咁即係一支啡啡地色嘅，即係 focus 唔到咯。係啦，咁就係咁樣樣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有一大堆嘅唇膏啊，嗰堆嘅物體啦。咁但係我依家真係要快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媽咪就會突然間就會嚟 cut 我嘅。首先咧就有呢一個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粉底嚟嘅。咁其實我琴晚已經拆晒呢啲嘢嚟睇過下啦。咁佢咧就係咁樣樣嘅。係啦。咁就鏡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呢一個就係個粉啦。跟住打開咧，下邊就係有個 punch 噶啦。咁我唔知邊邊係塊，邊邊係渣啦，不過是鬼爛蛋啦。咁就係咁樣嘅，好靚啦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仍然都係底妝方面嘅應該啦嚇。咁呢個就係 BB 係啦，呢個就係 BB cream 嚟嘅，粉粉啲紅色啦。咁佢就係 SPF 50 PA 加。其實我都唔知啲咩意思嘅。咁就係咁樣樣嘅，好靚啦！我覺得呢個真係粉紅色。I love 粉紅色。我最中意就係粉紅色。咁就係佢係咁樣樣嘅。咁我唔知。其實我都好少用 BB cushion， 唔係用 BB cream 啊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就有呢一個就係一個嘅潤唇膏，係應該冇睇錯嘅話。有個說明書啦，咁我都唔拎出嚟啦。咁就係有呢個咧就係潤唇膏嚟嘅。應該我就會經常使用啦，因為我個嘴成日都爆擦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呢支。頭先嗰個 eyeliner， 咁就係咁樣樣啦。應該都會經常地使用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就係 eyeshadow， 一大盒，好大盒，好多花。咁佢入邊咧係咁嘅，呢度咧就有塊片啦。冇片嘅喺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有好多款啦。咁呢個掃我估應該係打陰影嘅，定係我唔知啦。我唔知佢要兩個掃嚟做咩啦。不過都係差唔多嘢咧。係啦，咁就係呢一個。我平時用開都係呢一款掃咯。我好少用呢一款掃咯。平時用開都係呢款掃，唔小心揩到啲添。唔怕啦。咁就呢個啦，好靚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會到呢4支嘅潤唇膏嘅。咁就有4隻顏色啦。係啦，咁依家逐一開俾大家睇下啦。睇下呢一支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佢有啲係好深色咯，我唔係幾啱用，不過唔怕啦，都係中意儲化妝品嘅啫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呢隻色係比較深嘅，係啦，比較大個啲咯。呢隻深色就係啦，好似唔係幾啱我用啦，太深啦，因為佢係。跟住之後咧就到呢個。咁就係呢個，咁呢一個咧就橙地色嘅，呢個就反而啱我用啲啦。咁跟住之後就呢個，呢個係我最中意嗰支，係啦，佢個外形係粉紅色噶，頭先個都唔係粉紅色啦，頭先個係紅色啦，但係呢個係粉紅色噶。跟住呢個咧係我最中意嘅粉紅色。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支啊，咁呢一支都係粉紅色噶，咁就係好紅嘅唇膏。係啦，咁就係有呢4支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直穿秀嘅就冇晒啦，咁就到莎莎嘅。首先咧就有呢兩隻嘅牌子，唔係呢兩支啦，咁就同一個牌子，所以就一齊拎出嚟啦。咁就喺莎莎度買嘅，佢唔搣價錢嘅，永遠都。咁就係呢兩支嘅，係啦，一支就冇名啦，一支就係一個，咁兩個同一個牌子嘅。咁但係呢個就我覺得我中意佢隻色多啲咯，不過個殼我就中意冇名多啲咯，我黐黐地先。咁其實佢呢一款咧，佢係咁樣嘅，佢係有個即係佢係可以咁樣搽啦。咁但係我就今朝我就發現咗，原來佢下底咧係可以用呢個嚟個 blend 開佢咯。咁不過我都好少會搽咬唇妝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幾啱我啦，因為我個嘴成日都爆擦。咁如果搽咬唇妝呢，我覺得唔係太靚咯，唔係太適合我咯。咁跟住之後就到呢支，呢支我真係好中意咯，我係想開好耐咯。咁就呢一支 Sailor Moon 嘅呢一支唇膏啦，咁就係150幾蚊啦。
呢一支咧係我初初以為佢係眼線筆咯，咁但係原來佢係唇膏咯，我係唔知點解佢會揾到唇膏咯，但我係揾唔到咯，我淨係揾到眼線筆咯，即係我淨係見過眼線筆賣咯，但係未見過有唇膏賣咯。莎莎喺度蝦我咯，不過唔怕咯，唔使買添啊！依家開啦，我其實期待已久咯，我想開好耐啦，但係我因為咗要拍片，為咗大家，我唔開，忍手唔開，我好乖咁唔開，但其他都開晒。咁就咁樣好靚啊！喂 ，Oh my god， 好靚，好靚啊！呢度有粒嘢，哇，好中，我最中意嘅粉紅色啊！唔識講普通話嘅其實。係啦，咁隻粉紅色都好靚啊！喂，好漂亮嘅粉紅色。呢支係好滿意、好滿意、好滿意嘅 ，I love it。咁最後咧就有3包嘅 punch 啦，咁就係有首先就係有呢一包，呢一包就係呢一個就係 puff 嗰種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個，呢一個就係正方形嗰種咯。跟住呢個咧就係3個人嗰種啦。我見啲人係打陰影係用呢一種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好 soft 嘅事。佢有回彈㗎。係啊，但係如果大家真係要用佢嚟整 squishy 嘅話咧，就唔好喺莎莎買啦，因為莎莎其實咧20幾蚊真係貴嘅，喺名創優品度買啦。名創優品咧嗰啲就又平又好嚟到整 squishy， 都用佢嚟整 squishy 㗎。咁今段嘅 video 就大致上去到咁多啦，收穫真係超級之豐富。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有一日我都唔知幾時啦，我就抽呢一個嘅小英嘅呢個一番賞啦，咁2次都抽咗。